Hello， Hello，大家好。喺電發嘅過程裏邊冇咩做，就試下玩下呢個嘢咯。有好多人問你嘢啊！有好多人問緊我咩啊？係咯，關於 Come On In， 哇，好煩喎，都係兩部機。好煩。你們想説想問的事，呢其實唔關我事喎，呢個問題唔係我問嘅，咁冇所謂嘅，揾啲嘢搞下。曲子很喜歡乜，你最放你 Eason， 你咩時候最放啊？佢可以幫你揸機。哦，我幫我揸機，調翻轉個鏡頭咁係嘛？咁我影到自己。Hello。你最放係咩時候？好多時候都放喎，最唔放咩時候反而要答啲喎。人多嘅時候通常都最唔放可能，即係喺條街度咧，通常要行得好快，行得好快就咁樣。唔係，我想講少少嘢，其實咧呢個最放應該都係瞓覺㗎啦。不過你睇下幫我睇下有咩問題。但係我通常行街嘅時候咧，我成日遇到一個問題好正嘅就係，唔係問題，遇到啲處境就係，有人通常經過我就話：喂，Eason啊！咁我通常都唔會答你嘅，喂，甚至我唔會睬你，因為你唔係 say 緊 hello 嘛，你係話喂 Eason 啊，咁你係要 making a statement， 你係講緊一個 comment 嚟嘅其實，咁你唔係同我打招呼，所以我通常都唔理你。但係有啲咧好得意嘅語氣咧，可以改變一切。呢個哇 Eason 啊，咁我可能會擰轉頭，點一點頭咁嘅，不過睇心情啦。咁另外咧但係都係一個 statement。但係如果有人話 Hello Eason， 如果有人同我 Hello Eason 咧，我通常一定會擰轉面望一望，打個招呼嘅，睇下佢做咩啦。如果佢點頭，我咪點頭，即係係啊，睇狀況，即係所以唔有啲人如果係想即係做 artist 嘅人咧，其實都唔好話香港人本身都係好敏感嘅人嚟嘅，所以其實你大聲，我知道你好正常，你哇咩啊咁樣你就其實嗰個人一定聽到嘅。如果嗰個人唔係聾嘅話。咁只不過佢睬唔睬你係因為究竟你自己講嗰樣嘢係你咪光明正大啲，即係你 pleasant 啲咯。Hello Eason 你好啊，咁人哋睇一塊鏡嚟，人哋就會有啲咩對你咯。如果你 Hello Eason 咁，你都人哋都係唔睬你嘅，除非佢真係聽唔到，或者你係咯，佢真係唔想同你打招呼或者係咯。但係通常啲人都係就咁話，哇 Eason 啊咁又點咧？即係我都覺得其實。係啊，冇乜嘢嘅，又唔會掹憎，又唔會咩，只不過覺得你講緊一句嘢，我冇必要同你 say hello， 因為你都唔係同我 say 緊 hello。Anyway， 裡面還有人問說，你唱這首放是什麼心情？用國語問㗎佢 ，message 都可以睇得出係國語嚟嘅，都睇得出。台灣。什麼心情？唱的時候什麼心情？其實因為好。我喺香港，所以我慣咗講廣東話，唔講國語。台灣嘅朋友都應該 OK 嘅，咁係咯。咩心情？其實一聽到個音樂咧，即係咚嘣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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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嘣，即係嗰個音樂你點會仲會拘緊嘅個人？即係都係好舒服㗎。你咁好嗰條 bassline 寫得，同埋個鼓啊，同埋啲吉他，即係嗰個哇咁 groovy 嘅嘢，你好難跟住摁咯。其實我覺得唱得麻麻地嘅啫，即係可以再唔知咧，可能不過佢做 mixing 啊 ，Gerald 跟住真係做得好好 ，Gerald 成隻碟搞。去搞嘅基本上，所以兩隻歌快歌慢歌咩歌都係佢搞，咁所以真係唔錯啊！你冇咩諗嘅，淨係諗真係一路跟住啲歌詞咯，即係如果世界變成一片海灘咁，哇！
咁即係想慵懶就慵懶，哇正啊！即係真係諗住個 picture，即係一路喺度變緊啊！所以如果你問我個 MV 係點拍咧，應該因為真係好抱歉對唔住，我呢排做緊一個另外一個人，即係拍緊一部戲，真係未抽到時間拍 MV， 所以係咯，唔知有冇添啊分，好老實講。試下做第一個歌手冇出碟冇 MV 咁，或者4個月後先有 MV 咁咯，唔知咧。但係呢隻歌個畫面就係、其實好有畫面，所以佢即係我嘅 MV 嚟係基本上係一個好主觀睇住個海灘啊，或者一點。即係我應該講翻我聽呢隻歌未有歌詞嘅時候，聽呢隻歌係點嘅咧？我好記得就係阿 Jero 咧。佢就話寫嘅新歌，你最好都係戴耳筒或者你自己一個人，自己聽啦咁，即係唔好俾人聽住。咁緊要。我記得我嗰陣時仲 tour 緊嘅，上年仲做緊巡演唱會。咁我係唔記得咗，佢叫你今晚自己聽下啦。因為我哋有 time difference，佢喺加拿大，我喺中國。咁跟住好啦，我就唔記得咗夜晚一攰咧就係做完 show，咁我第二朝唔係未做彩排完，第二朝一起身，我話琴晚冇聽下先，反正我都一個人幫我用喇叭聽，咁我一起身就用呢個喇叭聽，呢個印象好深刻嘅，因為我聽完之後係即係個聲一路落。即係有少少係，哇！嗰個感覺係，我第一個畫面諗到嘅就係喺中環啊，翻工，喺個即係個大馬路度，好多人都快鏡咁一路走，啲車咧咁嗰啲咧，哇！我淨係覺得好醒神啊！即係如果呢隻歌係要嚟 start a day， 即係要嚟開始嗰一日嘅話咧，係最好不過。即係你個人係好有衝勁去哇！你淨係想快啲刷牙沖涼，跟住翻工嗰個感覺嚟嘅，所以後尾即係都話如果呢個歌做咗之後，未有歌詞嗰陣時做咗之後，應該係擺碟嘅第一隻歌嚟嘅。咁嗰陣時未知係叫放或者咩，總之嗰陣時叫做咩呢隻歌個 demo。唔記得咗，Jero 寫，即係佢好難，即係寫完之後，當然大家有好多 comment 就咦又好似佢好有佢嘅風格喎，係啲即係 Jamiroquai 嗰類嘢嚟嘅喎，咁因為好老實講 Jamiroquai 早出過我先，但我隻歌其實我自己聽我隻歌早過即係 Cloud9 啊，早過嗰叫咩 Automaton， 即係佢嘅新碟咧，其實真係嗰啲嘢嚟，不過唱國語咁解嘅。即係如果 Jamiroquai 唱國語都可能係咁嘅，不過或者我唱英文可能係好似佢係咯，因為佢未必唱到。講真，中文歌係好難唱嘅，我想話俾大家聽。即係有啲人就話國語難啲，因為得4個韻，但係其實我就覺得可能國語都難嘅，但係廣東話最難嘅係因為廣東話係有你嗰個音字與字之間，你一錯咗嗰個音嗰個聲咧，即係如果呢9個聲你稍為填得唔好咧，真係好難填嘅，所以你俾啲 credit 即係廣東話填詞人真係太勁啦 ！Anyway， 咁咧有個唔知去咗邊啊？有個叫 SP1 嘅就話想問關於放，佢話 Eason 啊，可以解放嘅話咧，你可以有幾放啊？例如天體型問號。唔係，如果天體型係大家都一齊做緊嗰樣嘢，其實咁我都係人，我都係群體生活嘅人類啦，動物啦。即係如果係一齊天體冇所謂嘅喎，因為你慣咗嗰樣嘢，其實都係只不過係即係平時係好好低調、好收埋嘅私人嘅一啲器官，你要公開，其實咁嗰個 theme 係咁噶嘛，即係你冇乜嘢喎。如果你去北歐，你去即係丹麥啊嗰啲地方，你係覺得好正常嘅啫喎，著 T-back 又好，或者露晒出嚟冇乜所謂嘅。
但係你喺香港你梗係覺得哇變態㗎係嘛？即係唔係啊？即係視乎嗰個地方嘅文化咯，其實同埋啲人嘅諗法咯。即係我哋香港人成日出埠都覺得哇正啊！點解而家咁多人去冰島？哇！嗰、個 lagoon， 哇！嗰啲山嗰啲岩石嗰啲，即係你梗係會好舒服啦。唔好話咩，我去到台灣都哇嗰啲江好正啊乜，即係係視乎地方。有啲人嚟到香港，哇好正啊咁 busy 嘅呢個地方，即係我哋住得耐，而家覺得哇好煩啊大佬咁多聲嘅，冇一個位係冇聲。有時會咁咯，不過夜晚就正啲嘅，夜晚好正冇乜聲。另外嗰個 Maggie Chan 問咧，放假放空放鬆放心，你最中意邊個？得我記唔到咩？我放空放假放鬆放心。請問我男神最喜歡哪一個？放空放假放鬆放心。都一樣咁講，都一樣那麼重要啊！放空好正㗎，放空其實我都唔少㗎，做得即係放空咁咯，係。啲人話我以為我個樣好似成日都諗緊嘢，但係其實有時真係放空㗎。放假梗係正啦，不過放假就有時少不免都要使錢咯。放空係唔使錢㗎嘛。放心係好好嘅，好緊要。但係呢樣嘢唔係成日都發生到，咁但係我已經係一個，我都覺得啊，我啲20零年嚟係一個幾放手嘅人嚟嘅，即係都算係一種放心嚟嘅，放手俾大家去做，即係我都唔知佢掂咩㗎，而家我好放心咯，因為佢係最好嘅，咁係啊，係，咁講埋 Derek 係 Derek is the best，咁所以咧就係佢啱先請我食飯，所以我先咁講，唔係講笑嘅。唔係你請我食。咁所以係啦，仲有咩話？放假、放空、放心同咩話？放心。而家幾耐？你要沖水。沖水咯，沖水再翻嚟，再翻嚟。可以講得1分鐘嘅。講得1分鐘好啊。最後1分鐘啦。最後1分鐘，最後1分鐘。仲有咩？放心。放心有啊，放空、放假，還有放鬆。放鬆好緊要啊！對我哋都市人嚟講，放鬆是非常重要。對，因為很多人都唔夠放鬆咯。放鬆啲、瀟灑啲，咁就先至就會型啲咯。我都唔夠，我都要放鬆。雖然我已經好鬆啦。好，最後一個問題，有一個叫莫子明嘅朋友。莫子明係啊，阿子明佢就話：你都唔會，就唔好叫人問啦。佢唔信你會答喎。唔信你會做咯。唔係有時其實信唔信嗱？呢個都係講到一個好大方向嘅問題嚟嘅。而家好多人都對好多嘢都唔信任，明嘅，因為呢個世界你唔知嗰啲嘢真定假噶嘛。但係其實我有時即係諗，佢真定假唔係最重要㗎。佢有冇 inspire 到你？有冇啟發到你？即係你起碼嗱，你唔信，咁而家你真係原來呢件事會發生嘅，咁你又會有翻信心啦，對呢個社會或者對呢個世界、對人類、對任何事物，係咪？我係會覆㗎，其實。係咯，而家覆佢話。咁咪正咯。咁但係下一次我又未必喎，唔知㗎嘛，即係你唔知咁先好玩啊嘛。咁你係咪啊？咁先好玩㗎嘛？點解咁悶咧？又唔係啊？又唔係 the end of the world，即係我成日覺得呢句好緊要。It's not the end of the world，即係又唔係世界末日。放鬆啲咯，即係 enjoy。喂，整多個問題啦，一分鐘。我呢個頭真係好多功夫㗎。點啊？有冇啲人問啲咩嘢？係咪好重咧？我呢度有嚿電。即刻啲人都係問你幾時有碟，幾時出啊，同埋幾時出乜嘢先？出碟點啊？出碟啊，同埋幾時嗱，好老實講，開箱喎？好老實講，衝啦！我好實講，最後一個答案就係我碟冇咁快出嘅，而家 plug 住2個歌先啫。其實我想話俾大家聽，
其實已經掂㗎啦，隻碟已經，但係好多後期又想再做好啲啫嘛。其實已經錄好晒啦，mix 好晒㗎啦，即係好老實講。咁我只可以話俾大家聽，放同埋披風咧係頭尾咯。咁中間嗰啲嘢未俾大家聽到。除咗我啲朋友，我就可以隨時攞出嚟俾朋友聽咯。好咧，仲有更正嘅，我唔怕嘅呢啲。仲有，唔係我收實知，我仲有更加多，我呢個碟都做得幾開心嘅。希望大家 enjoy 住呢兩個先啦。係啦，我都背下歌詞，因為跟住有啲好正嘅，我都好耐冇唱過，我好想有機會唱多啲呢啲歌。期待，同大家見。多謝你哋。沖水啊！多謝支持放同非放嘅陣。沖水先。沖水。